好啦，又嚟到呢個 Power 7筍盤 Power Pick 嘅時間，咁啊網啊未翻，咁啊由我咧阿牛親自啊同阿霍老闆傾下偈。Hello， 霍老闆你好。點啊，牛爺你好，你睇我今日着到咁樣，你就知道係啊咩原因啦。首先咧，預祝我哋呢個藍表隊咧今晚勝出呢個啦世界系列賽先嚇。係啊，好咁啊嗱，當然啦，咁啊呢個即係體育運動還體育運動啊，咁大家咧都要安居樂業㗎。咁呢個時候咧，我知道你今日帶咗兩個咧非常之靚嘅筍盤咧，介紹俾大家噃嚇。係啊，因為我哋咧 Power 7希望咧盡量揾啲筍盤俾大家。喺個市場裏邊咧，其實有冇人聽過啲 assignment 嘅意思啊？我聽過下嘅，咁即係話咧，佢之前咧買咗啲樓花，但係咧因應好多原因啦嚇，咁可能咧 closing 唔到啊，係咪咁呢個意思啦嚇？係啊，咁佢就打個電話俾我哋啦，咁我哋就話我試下用一啲唔同嘅媒體，包括 A1 啦，咁我哋希望話到俾佢知咧，其實介紹俾啲客人知咧，其實呢個真係好抵喎。嗱，我哋一路睇住視頻一路傾偈啦，其實呢一個咧我哋叫 Bayview Height，咁個 major intersection 咧其實就喺呢一個 Leslie 同埋 Elgin Mills。大家記得你個 Richmond Green 個公園啦，你睇個圖啦，即係全個列治文山最大嘅公園啦。後邊咧再有一個我哋叫 Richmond Green 嘅 High School， 之後咧就係一個 Bayview Height。呢一個設計咧就係一個我哋叫單車房傳統嘅 townhouse， 大概嚟講咧有大概1700尺。咁啊，對住公園啊，記住呢個 lot 頭先你見到紅框框嗰個咧，其實佢有個公園喺度㗎。咁今次點解我會介紹呢個咧？其實咧之前我哋賣出去嘅時候咧，大概120萬左右到啦，我都忍唔住要大家即刻聽清楚啦。而家呢一個傳統有20尺 lot 乘100尺深，3睡房3套廁嘅設計咧，而家只係需要109萬啫。哇，唔見咗好多下噃嚇。咁但係當然咧，你睇翻咧而家後邊嘅環境咧有兩個湖啦嚇。咁同埋咧，佢傳統得嚟咧，我覺得都幾新穎喎啲設計嚇。其實好多人中意新屋嘅設計，包括埋咧成個 city 嘅計劃咧，其實好靚啦。佢有傳統嘅 traditional 嗰個 layout 啦，亦都有啲現代化式嘅設計啦。你見到全部佢都係一啲單車房嘅獨立屋，冇管理費嘅。咁啊頭先講過啦 ，frontage 方面咧最細都20尺。今次我有嗰個除咗對公園之外咧，佢亦都有冇 sidewalk 嘅喎。咁即係話 driveway 可以泊到2架車，入邊亦都可以泊到1架車，即係 total 泊到3架車。泊到3架車 ，OK。係啊。嗱咁睇翻呢個咧，即係個面積嘅或者平面圖啦。咁我見到佢即係屬於幾多個主人套房咧？呢個嚇，哇！佢 upgrade 啊，3個主人套房，哇即係3個洗手間。咁啊，即係好老實啦。如果你話一個小家庭有2個細路，大家唔使爭廁所啦，同父母同住亦都 OK 啦，因為大家有3個套廁、3個洗手間。仲有喎，主層其實係9尺樓底，2樓都係9尺樓底，咁個 basement 都有8尺嘅喎。哇，係非常之好用喎嚇呢個。係啊，咁我自己覺得咧 location 啦，因為佢真正頭先係講 Leslie 同 Elgin Mills，其實隔離咧就係呢個大貨倉啦嚇，跟住亦都有 Walmart 啦，有其他濃密不斷有其他唔同類型嘅設施喺呢度噶。好，咁啊入去屋裏邊睇睇啦。嗱，首先我覺得好開揚啦，好多窗啦，樓底係夠高啦。嗱，佢以白色為主咧，我係最中意嘅，因為咧顯得間屋係更加大嘅嚇。哇，好多窗喎，真係。係啊，其實記住喎，因為新屋任何嘢都係你自己揀噶嘛，包括頭先講啦，射燈又好，或者櫥櫃嘅顏色、地板呢個鋼鐵嘅樓梯咧送埋俾你㗎。哇，你睇下主人套房幾靚。係啊，咁我自己覺得有時買新屋嘅好處，有時舊屋二手市場當然有啲話啊，我都幾中意二手，因為可能本身嚟講已經有晒配套啊設施。咁但係記住喎，而家呢個位置咧，其實同你啲二手，譬如好似我哋 Woodwood 嗰啲 townhouse， 甚至乎你記住喺成個列治文山市咧，其實林林總總頭先講過食肆呢個學校所有嘅你需要嘅配套都喺晒度嘅。又近 highway 咧嚇。好啦，咁啊，如果真係而家買嘅話，有冇咩優惠咁咧嚇？仲有嘅呢個係1萬蚊嘅 decor credit 啦。咁另外咧，所有嘅家電會全部送晒俾你，亦都送埋呢個中央冷氣同埋7寸半嘅複合式地板，全部都會包括喺呢個物業度嘅。好啦，咁啊想問下咧，呢間咧究竟幾時可以入到貨咧？呢間咧大概明年嘅深馬左右到啦，咁你就可以正式入貨噶啦。講多次價錢。109咁啊，即係呢個價錢咧，震撼中嘅震撼，再折讓嘅折讓。好啦，咁啊，如果大家都話，譬如話，喂，我屋企咧啲車比較多啲，咁你3個車位咧可能唔係好夠，有冇啲雙車房嘅介紹下咧嚇？啊，另一個你啊講得好啱啦，另一個咧其實都喺附近，佢係 Leslie 同埋呢個 Major Mackenzie， 佢個名咧一講出嚟你一定知㗎啦，牛爺都唔知去咗幾多次個 sales office 㗎，叫做 Couture 嘅 Collection。頭先講過啦，by Churchill Hill， 咁啊呢個位置。
我諗1分鐘就可以去到404㗎啦。側邊啊，直頭黐住㗎。係啊咁附近有啲咩配套咧？又咁你有 Richmond Green 嘅公園啦，105畝地啦，所有學校包括呢個 Bayview Secondary、呢個 Bayview Elementary School，咁啊都會喺你嗰個校網區裏邊啊。頭先講過啦，如果你要 GO Train 站咧，大概揸車5至10分鐘左右到啦。落 highway 咧，我諗真係咧半分鐘都唔使啦嚇。咁啊附近咧亦都好多咧有大貨倉啊、華人嘅超級市場啊、亦啲摩啊咁樣。嗱睇翻個圖咧，係咪即係紅色圈住嗰個位嚟㗎？係啦，咁嗰個位置咧就係一個雙車房嘅 townhouse，呢一個咧大概係2000尺左右到啊。咁呢個其實個好處就係，如果你頭先講個3房唔夠住咧，呢個係做到4房啊，因為佢都 upgrade 咗咧做雙主人套房嘅設計，樓上咧就有3個房。咁佢 ground floor 咧其實咧已經 upgrade 咗咧做一個主人套房，包括有洗手間嘅。咁啊記住咧，仲有呢個雙車庫啦。樓上咧一個好開揚嘅廚房，左邊咧就係一個飯廳，右邊就有一個客廳。咁啊，即係我覺得如果你話 for 一啲中型嘅家庭啦，即係有2個細路啊，咁啊記住喎，呢個 location 咧真係可遇不可求。你知列治文山市咧，其實起新屋嘅地咧越嚟越少㗎。冇錯，嗱咁啊地點啊等等咧，我啊覺得非常之適合㗎啦。咁最緊要咧，啲人話：喂，咁價錢係點樣先？呢間又嗱，之前咧你都去過 sales office 啦，佢哋話：哇，喺130幾萬都好抵買喎。都正常啊，呢個價錢。係啊，嗰陣時都咧全部搶購一空㗎。今日我其實有2個嘅，本來就賣咗一個咧，上個禮拜都經過 A1 傾咗之後咧，有人又 call 咗嚟，跟住佢又有興趣落咗 offer 啦。咁而家呢一個咧係講緊雙車房，2000尺，係119萬。你話之前130幾萬，而家119萬，係啊，咁即係差唔多有成15萬嘅折讓。OK，咁啊，有時成日講啦，市場裏邊咧，其實多數咧有機會就會揾到一啲我哋叫 good buy，或者一啲我哋叫真係比市場或者甚至乎二手市場比較低少少嘅價錢咧，呢啲就係我哋希望可以帶到俾我哋啲客人或者聽眾知咯。正所謂咧，好即係筍盤嘅嘢咧，可遇不可求嚇。咁啊，頭先你介紹嗰2間咧，得1間嘅啫。咁啊，手快有手慢冇啦。如果大家對以上2間嘅呢個 townhouse 都非常有興趣嘅話咧，點樣揾你哋咧？又打個電話俾我啊！我嘅直線電話係4166687070，4166687070。記住，所有 Power 7嘅同事，你都可以直接揾佢哋噶。好，咁啊，今日咧唔該晒，霍老闆，唔好客氣，下次再傾過。OK，拜拜。